各位，2020年5月30日，而家全世界嘅确诊数目咧，已经咧系超过咗600万噶啦，系602万6000几。咁咧就嗰个嘅确诊数目，个死亡数目咧，亦都超过咗36万6000几啦。咁而家仍然活跃紧嘅咧，有接近咧系300万个确诊。咁喺最大个地区度，仍然系美国。咁而咧，雖然而家佢嗰個嘅上升係1.4%，但係因為佢嗰個嘅基數大啊，所以咧就而家其實係多咗係24000几個確診嘅，而家佢去到咧就將近咧係180万個確診噶啦，咁死亡數字咧就超過咗10万啦，10万04000多個死亡。跟住上嚟嗰就巴西啊，巴西而家佢個新增數目係好快嘅，6.75%，就增加咗將近係30000個確診嘅，去到啊468000几。俄羅斯而家增加緊個速度係2.26%，就增加咗8572個，去到387000多。英國咧就仍然咧係增加咗2000多，咁啊去到咧就喺27万多。咁而其他地方咧，已經係跌翻落去咧，係0点几嘅確診數目噶啦。咁因此咧，喺歐洲呢邊咧，咁啊除咗俄羅斯之外咧，大部分地方咧都已經係增加速度係0点几嘅。雖然咧都仍然係有幾百人啊。喺亞洲呢邊咧，除咗俄羅斯之外咧，就係印度啦。印度而家速度係4.9%嘅，增加咗8100几去到173000几噶啦，就土耳其就系0.71，咁而家佢就系16万几，伊朗咧就系1.96噶，咁就1.96%就增加到146000多，沙地阿拉伯咧就将近2%嘅增加速度，咁啊去到咧就81000几，巴基斯坦咧就系4.57%嘅增长率，去到啊64000多，卡达尔咧将近4%嘅增長率，去到52000多。而咧喺非洲嗰邊咧，而家就好多地區咧開始突然間厲害咗。咁而家佢個平均整個嘅州嚟講，增加速度係4.58%㗎，就去到135000几。其中包括啊南非咧就6.7%上升緊，埃及6.2%上升緊，內及利亞就係4.34%上升緊。咁而咧，加納就係4.29%上升緊，蘇丹亦都係4.03%上升緊嘅。咁佢哋呢度啊，就遲啲會見好多嘅增加，可能希望唔係啦。咁澳洲呢邊咧，就因為我哋嗰個嘅西澳嗰邊突然間多咗15个確診數目，所以咧而家突然間上升翻曬上嚟。喺南美嗰邊咧，似乎形勢非常之嚴峻啦。佢哋而家嗰個成個州嚟講咧，就已經接近80万人係確診噶啦，咁增加咗42000多，咁係5.62%嘅，咁巴西增加咗6.73%，秘魯4.59%，智利4.25%，哥倫比亞5.21%，阿根廷4.88%，玻利利亞將近8%嘅增長率，咁呢度佢哋增長得非常快，希望佢哋可以控制得住啦。北美嗰邊咧就除咗美國之外咧，就係加拿大增加咗1.0几咯。墨西哥4.33%上升緊，去到81000几。如果琴晚個區榮譽係追過加拿大噶啦，咁咧就多美利加共和國亦都係2.83%，去到16000几。巴拿馬3.33%上升緊，咁啊去到啊12000几。洪都拉斯2.41%上升緊，危地亞馬拉就係將近5%上升緊嘅，咁另外咧就係點解個救星嚟啊？咁咧就係呢個救星咩嚟噶？咁咧就係3.83%上升緊嘅，咁我唔知呢個救星係乜嘢啊？佢個Google 譯得好奇怪啊！